我即將又要再一次去西班牙呢個地方，我而家真係好撚驚。你知唔知驚唔係驚會俾人偷嘢，係你一去到嗰個地方，你啲嘢已經唔見咗啦，就係你嘅行李啊！當時我係去到西班牙，即刻轉機去到巴塞隆拿，好好笑地，我去到巴塞，我隻 gap 就已經即刻唔見咗4日。即係如果你隻 gap 唔見咗嘅話，即係連同你啲底褲啊、衫褲鞋襪啊、bra 啊嗰啲乜 Q 嘢咧，都係一齊唔見咗嘅。咁到底隻 gap 去咗邊？掉你阿媽落海，原來隻 gap 一路都係喺巴塞嘅機場入邊，但係冇人知。所以 AirTag 就變得無比咁重要啦。嗱，你睇下我 PTSD 到一個點咧，係有咁多嘅 AirTag 喺我嘅隨身物品入邊嘅。我已經喺出發之前咧，將一粒新嘅 AirTag 咧擺咗我嘅機艙行李入邊咧，以防悲劇再發生。而 Apple 咧都最新推出咗新嘅 AirTag，新版比舊版咧佢嗰個接收距離更加遠，同埋佢嗰個播放聲嘅聲量咧係更加大聲嘅。即刻試俾大家睇下。正前方咧就我哋嘅新舊 AirTag 噶啦，咁你見到咧而家舊版 AirTag 咧佢係未能夠揾到佢嘅位置嘅。我哋而家嚟睇下新版 AirTag， 喺呢度就已經揾到啦。所以如果你有用 AirTag 嘅話咧，就唔使好似我上次咁樣，明明隻 Keep 已經到咗巴塞，但係航空公司仲話仍然係喺馬德里，呢一種情況發生。唔係真係講係咁講啫，我依然都係好撚驚隻 Keep 係會唔見咗。delay 都唔係問題嘅，人冇底褲嗰下屙撚啊嘛。